嗨，大家，咁我個仔 Isaac 咧6歲幾就嚟7歲啦。尋晚咧佢折磨到我咧勁痛苦，所以我想講出嚟咧，睇下大家係咪都同樣遇到呢個情況啦。就係咧，佢尋晚翻天覆地咁樣咧喺張床度點啊點啊，即係瞓着咗之後啊，即係又坐起身啦，然後又碌去床邊啦，然後又碌去床尾啦，又碌翻嚟啦，係幾個鐘唔不停咁樣咯。咁其實咧，我平時係同佢分開瞓嘅，但係尋晚咧佢不斷嚟揾我啦，嚟我張床。但係你知我張床幾細㗎啦，即係我老公幾肥啊，咁真係好逼啦。咁於是我就好啦，我陪你去你張床度瞓啦。跟住佢就喺佢自己張床咧翻天覆地啊，跟住係搞到我咧幾個鐘都冇覺好瞓啊，直情係天光啊，直情去到。咁我今日問 AI 點解有呢個情況出現啦？咁佢就話啊，因為小朋友咧可能前一日玩得太興奮、太開心啦。咁所以成晚咧個腦同埋個身體咧都控制唔住，不斷咁樣喐。咁話說尋日咧就係佢阿爸湊佢玩咗成日嘅，咁佢真係好開心啦，因為佢難得有機會同佢阿爸一齊打 Minecraft， 打咗好似 total 前後分開都打咗2個鐘，所以可能佢真係實在係太開心太興奮啦，就搞到我好慘咯。不過就算係咁，我仍然係好支持我老公可以湊仔一日，然後俾我放假嘅。